呢度係奇育苑嘅入間市，我要嚟探下我嘅老友。冇錯，佢係隻狗嚟，仲有隻好狗嘅狗嚟添。大家仲記唔記得佢啊？雖然佢冇樣冇身材，不過勝在態度一流，夠晒狗啊！不論係阿茂阿壽行過，佢對黎 B 即刻出佢嘅神級絕招，親切的微笑。我估佢首飲歌一定係我依正呢就笑，而那翩翩風采太美妙，係咪好悅耳咧？人哋話好歌值得一睇再睇，我就話好狗值得一笑再笑啦。而喺東京都嘅大田區都有一隻好狗㗎，佢係一隻比高犬。喺呢區冇人唔識佢，因為佢一見到女仔就即刻有特別嘅反應。大家估下係乜嘢？A 餐定 B 餐，今晚你點揀？呢個好簡單啫，好明顯就係黃狗射尿啦。係啊，同埋因為佢係講咧，就見到女仔會點樣樣。我覺得咧應該係 A 嘅。我都覺得係 A。究竟係咪 A 餐咧？睇下佢點樣揀先。首先睇下我哋阿華姐方面先。係就係希蓮同埋阿希文啊。我覺得佢見到啲女仔，跟住佢想扮人咁樣喺度想識啲女仔，所以佢會咁樣。即刻四隻腳擺地喺度扮狗㗎。冇，但係佢哋會企起身唔會射尿咯，所以我估狗，隻狗都應該都係嘅。好啦，咁啊睇下我哋呢啲啊港男同埋港姐方面係點啦？你揀 A 餐喎，點解咧？其實理性嚟睇咧，應該似 B 餐多嘅，但係咧 A 餐好少啲啊嘛。諗下見到女仔就射，一見到女仔就射，如果成條街都女仔嘅話，你乜嘢啫？射尿啫，救命！梗係男要射波咩？我咪真唔係射男友。人起身呢啲咧太過人性化，普通我哋都見到女仔就射，一見到女仔就射，如果成條街都女仔嘅話，你乜嘢啫？見到女仔就射，一見到女仔就射，如果成條街都女仔嘅話。